呢件 Elsa 雖然冇迪士尼嘅加持，但係佢都只係199蚊啫，係台幣喎。OK， 冇迪士尼加持嘅 Elsa 都只不過係成為50蚊啫喎。你知唔知有迪士尼加持嘅 Elsa 係幾多啊？10倍價錢喎，老友咁咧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嚟到呢一個咧係龍山寺啊！我哋睇一睇呢個龍山寺咁啊，搭咗呢一個嘅台灣嘅捷運啦，咁啊出到嚟啦，咁跟住咧就會先經過咧呢一個叫做萬甲公園嘅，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咁啊萬甲公園嘅即係之前有套電影啦，好耐之前啦，咁啊萬甲啦，曾經都係紅過嘅好出名嘅呢套電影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而家就會穿過去，然之後咧就會去到咧呢一個遠遠嘅龍山寺。咁但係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即係我諗都係100零米到嘅步程啦咁1連幾日啦，我係嚟台灣拍攝啦。咁啊，大概琴晚嘅時間啦，咁啊，我哋去做咗一個嘅直播啦。咁啊，跟住然之後咧。我見到台灣好得意嘅台灣咧，即係有已經係講咗唔使戴口罩啦。咁你睇唔同嘅地區啦，一半一半啦，普遍就都係戴緊口罩嘅。年青嘅就會冇戴口罩嘅比例會高啲咯。咁樣旅客冇戴口罩嘅比例又高啲啦。咁我其中一個啦，咁樣就係咁啦。好嘛，OK，let's go。咁因為導演哥哥已經準備好啦，咁我哋準備行過去先。咁咧我哋橫掂都係啦，不如我哋嚟睇下呢個台北嘅生活我哋睇下台灣嘅生活，你睇下先。你睇下阿叔玩緊咩先。我哋睇下阿叔玩緊咩先。但我唔敢過去，我驚阿叔會鬧我。佢哋捉緊棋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其實佢哋都係捉緊棋啊，好香港咯。捉緊咩咧？我盲棋，咁都係好玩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幾個阿叔，你睇下藍色話間條嗰個笑吟吟，你睇下佢笑得幾開心，唔知係咪落咗重注咧？你睇，嗱呢個一路喺度摁緊，你睇阿叔，你睇摁得幾開心，你睇。高潮迭起，你啦，見到捉象棋都咁高潮，你啦，幾興奮。都香港嘅，有啲似香港 feel 嘅，係咪嗱？即係咁講啦，我都話，即係嗱，我自己我就因為成日嚟台灣啦，咁我好中意觀察下台灣嘅一啲唔同嘅情況啦。咁我太太係台灣人啊嘛。咁有時我都會諗喂，即係可能例如老咗啦年紀大嘅時候啦，會唔會係喺台灣咧咁樣？咁所以我就會特別觀察多啲啦，因為即係可能係睇下唔同人哋啲文化係點樣咁樣。咁呢條片咧，今日咧成個流程咧就係我會同大家去睇下究竟日頭嘅龍山寺啦，因為龍山寺好得意噶。龍山寺基本上係台北咧一個咧開到好夜嘅一個廟嚟嘅。我自己我就曾經試過，我老婆咧以前咧係帶我夜晚嚟求籤啊，帶我夜晚嚟去嗰個叫擲嗰啲聖杯啊，
咁當時我就覺得好奇怪，點解要夜晚做咧咁樣？嗱，我相信我係一定入唔到去啦，因為我見到門口已經有個實 Q 哥哥喺度啊。如果我係揸住啲嘢，我係揸住啲嘢入去咧，我諗應該都係唔得噶啦，咁樣咯。龍山寺好得意喎，其實夜晚嚟咧，你會覺得有啲恐怖嘅，坦白講句，係嘛？啊，咁咧，我哋遲啲11月咧，我又會過嚟拍攝啊，咁所以咧，到時我哋就可以睇下夜晚嘅龍山寺係點啊。咁啊，跟住下晏啲咧，我就會大家咧去睇一個批發市場，係基本上咧，大家即係比較少去嘅一個去旅行咧比較少去嘅，咁咧就會去大家一個叫雙藍啊，藍色個藍。咁呢個批發市場嚟到做啲咩咧？就係特別係童裝啊，童裝啊，咁啊一定係好嘢嚟噶啦啊！咁啊大家一定到時咧可以再睇睇。咁咧嗱，我哋依家咧即係喺呢一個龍山寺嗰度啦，咁啊又再俾大家睇下附近有啲咩環境啦。咁啊，好啊，見面咗。其實咧，龍山寺咧，佢因為萬甲嗰個電影咧，所以咧佢做到好年青㗎啦。你睇下龍山文創基地，係嘛？即係咧，即係當然本身台灣都係即係近呢10年 sell 到就係話好文青嘅嘢啦。咁呢個係佢哋嘅 style 啦，啊。咁然之後咧，跟住咧，嗱冚檔，係咪冚檔？我唔知喎。嗱，我聽到有人喺度嗌，跟住然之後啲阿叔喺度收嘢喎，係咪先？原本明明打開咧係象棋嚟嘅，跟住佢反轉咗咧，就變撚咗飛行棋，就變咗飛行棋。咁你覺得係佢做緊啲咩？咁啊？肯定係咩啦？飛行棋嘅應該能夠賭到嘅機會咧就比較細嘅，係咪先？咁咯，咁好啦，睇翻前面啦。咁咧依家咧我哋去緊呢個咧叫雙南兒童時裝批發中心。咁咧係其實係我老婆帶我嚟嘅。咁啊因為當時啊生咗個仔啦，之後咧，咁咧就去睇一睇，好多選擇，一陣間大家可以睇到。其實你見到呢度咧已經係外圍，你都見到有。咁當然呢啲唔係童裝啦，好明顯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咩裝都有啦。咁但係咧一陣間咧，你會見到咧嗰度係更強更多噶，係好多噶。咁啊而呢啲係比較少有嘅。即係你話去旅行好少可係會香港，我見到有啲人係咁樣去咩咯，去 sell 嚟嚟去都係嗰啲㗎啦。香港你見到好多YouTuber 啊嗰啲，佢哋拍香港嗰啲旅遊，咪台灣嗰啲旅遊咧，其實老實講有時都睇到悶，我覺得即係都睇到因為你睇嚟睇去都係嗰幾個位嘅啫。即係嗰啲地方嘅啫嘛，咁但係其實台灣好大噶嘛，係咪先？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度遠遠雙南童裝百貨？咁佢其實成個區域咧就已經係批發噶啦，就已經係嗱呢度有個廟喺度。其實咧，你知唔知喺台灣咧，即係你開個廟咧？其實等於做生意一樣嘅，真係唔錯噶呢一門生意。咁但係咁講啦，即係我唔想得罪啦。咁佢一定係有翻佢嘅神力啊、靈通啊，咁先至得嘅。即係佢唔可以係喺入邊面頭係一個廟，跟住入邊有啲淫僧喺度搞啲妙齡少女，佢又唔可以嘅。咁當然我亦唔排除會有啦。咁但係理論上都少嘅，因為咧台灣咧佢有一個咧係宗教廟宇嘅一個 list 啊，係政府
嘅一個官方網站入邊嘅資訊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你本身你揾嗰間廟，喺嗰個 list 係有嘅話咧，咁相信入邊就應該就唔會存在住淫僧噶啦嚇。咁咯，咁最多就係啲廟祝或者主持就係即係靚女啲咁解咯。呢個講笑啫。冇啦，嗱，準備啦。OK， 我哋等緊燈啦。我記得呢盞燈。係啊，呢盞燈咧好得意啊，好快啊！好啦，嗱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嗱 ，anyway 我照 keep 住部機，我唔知入邊得唔得？嗱，你睇下呢啲成套都係99蚊嘅喎，你睇下不得了，係咪先？咁當然啦，有啲人會挑機嘅就話：喂，係咪淘寶都係咁嘅價錢啊？咁樣咁我唔知即係雖則小弟都有喺淘寶嗰度去買一啲童裝，咁但係咧就我諗質素有唔同啦，係嘛？又或者係起碼你親身有得摸啊嘛，有得試過啊嘛，啱唔啱先？小心啊！咁咧好啦，喂，導演，我哋不如都係入去啦，直情入去啦。咁但係你可能你要熄機喎，因為你太大部喎。咁咧嗱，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喂 ，OK 㗎，唔錯㗎，99蚊啫喎，99蚊即係咩？25蚊啫喎。嗱，你睇下呢啲靚下洋裝係咪先？喂 ，OK 㗎喎。等小弟睇下先。嗱，坦白講，呢件 Elsa 雖然冇迪士尼嘅加持，但係佢都只係199蚊啫，係台幣喎。OK， 冇迪士尼加持嘅 Elsa 都只不過係成為50蚊啫喎。你知唔知有迪士尼加持嘅 Elsa 係幾多啊？10倍價錢喎，老友。如果大家係家長嘅，仲有個女嘅，你知我講緊咩㗎啦？係咪？喂，唔錯喎，真係老實講。其實咧，老實講嗱，今次呢一個嘅拍攝咧，呢個地點咧就係我臨時加嘅。點解咧？咁啊，梗係因為係為咗自己福利啦。咁我女歲幾啊嘛，咁佢即將就迎來呢一個要着呢啲衫嘅時間㗎啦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都想睇下嘅，係咪？咁啊嗱，入去我唔知俾唔俾拍啊。如果唔俾嘅話咧，咁可能我就隨時收機。嗱，咁啊大家可以睇到，係嘛？我唔知呢條片係拍完之後會唔會多咗人過嚟睇。嗱，你睇下幾好㗎，仲有啲超人添。你睇下呢動作，嗱，等先，我哋再睇下先。Sorry， 我都係比較有興趣呢個冇迪士尼加持嘅 Elsa。你睇，冇靚咧，都幾好嘅。不過唔知有冇啲細件啲，我個女歲幾？呢件咩料咧？哦，呢件唔係。咦喂，有喎，呢啲細啲喎。不過呢個又唔係 Elsa。嗱，問我啊，你可以做證啊，呢件本身佢跌咗落嚟啊。好啊，咁我哋上去睇下。
上去睇下。可能你收好啲，前台入邊。我就在這邊。咦，阿姐姐冇鬧我喎，好似睇嚟係得嘅喎。嗱，我哋睇下上邊先。哇，不得了啊！嗱，一睇就知，佢係冇 Bandai 嘅加持嚇。雖然佢係超人，嗱超人冇 Bandai 嘅加持，你知道即係咩意思？啱啊！等先，我要買一個 BB 車嘅吊扣啊，即係咧嗰啲掛鈎啊。咁我睇下先。嗱，其實咧好得㗎，即係嗱，你哋睇下呢啲禮盒399啫，香港都係賣399，但係港幣啊，呢度係台幣啊。OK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你會覺得咧，就係話個款式未必你啱喎，咁呢個就要揀咯。咁你冇話唔會話買任何一樣嘢一睇就係你啱咁，係咪先？嚟都有啊，不得了！嗱，保暖外套。咁啊，都係啦。依家咧就7月，喂，呢啲 OK 喎。唔知我買呢條，我老婆會唔會鬧我？因為你知啦，有時男人同女人嘅口味其實係可以好唔同噶嘛。呢個勁啊！呢個不得了，呢個嗱，呢個咧就堅嘅，除非佢 Tomica 佢都呃我嘅啫，係咪？咁啊，你見到300幾蚊，300幾貴唔貴咧？80蚊，咁80蚊又好似係有翻咁上下份量，我驚人哋識聽個貴字，知唔知啊？幾好睇嘅呢啲，幾錢？299啫，見唔見到？幾好嘅，299啫，其實299 300，即係75蚊咯。75成套又 OK 喎。香港可能荃灣鐵皮屋可能差唔多，但係咁又咁講，我諗個款式呢度唔會。我幾夠膽講呢度唔會少得過嗰度，因為我都係住個頭噶嘛，咁所以咧大概有時都會去望下。好啊，咁啊，頭先啊睇完呢一間啦，湘南童裝百貨啦，係咪？係拍翻張玉照先啊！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呢個啦。我哋咧，其實好得意，我見到佢咧有個呢個小北百貨，唔知係賣啲咩，可以一陣去睇下。屌戇鳩咗添，原來呢度3號出口直接可以上嚟。我哋頭先仲要特登去咗1號睇呢個龍山寺，跟住再行過嚟。咁但係 anyway 唔緊要啦。
喂，前邊有冇嘢行嘅咧？行下啦，行下街啦，睇下啦，可以。哦，咁得意嘅，咁長嘅佢個陣呢架車，即係香港嘅工程車就比較少啲係咁長，同埋就算係咁長，應該個斗都會高啲咯。拖架嚟嘅，拖架咩？但係佢咁低嘅，咁奇怪嘅。拖架車嚟㗎。嗱，如果香港會，其實佢唔係啊，其實佢個陣咁大咧，咁長咧，香港唔會攞個個陣咁長嘅車嚟咁樣去做，比較少啊。香港會細架啲，佢大頭嚟嘅，你睇35噸嘅呢個，30噸㗎。個拖殼嚟㗎嘛？係啊，通常攞嚟做咩？做吊雞車啊，大吊雞車。香港都好，即係有30噸吊雞車一定有啦，多添。咁但係就好少我攞嚟就咁樣加個斗喺後邊咯，純粹加個斗咯。通常都因為你30噸啊嘛，咁你都食到幾重嘅嘢噶嘛，咁咪攞嚟吊下嘢啊咁咯，係咪先？嗱，大家仍然見到晚甲石頭火鍋，睇唔睇到？咁咧呢度晚甲石頭火鍋，即係仍然我哋都喺龍山寺呢度，呢個泰國美人魚喎，即係美人魚幫你按摩係咪咧？當鋪啊，其實大家唔知啊，台灣係有當鋪噶，當鋪知唔知？但當鋪好得意喎，佢哋有分兩隻嘅喎。嗱，呢啲當鋪啊，你見到啊？當下啲黃金鑽石啊、首飾啊呢啲咁啊，大家都理解啦，錶啊係嘛？咁佢哋仲有一個喎，汽車放貸喎，即係你可以成部車擺低，成部車擺低俾佢，跟住納錢走嘅，好頂癮嘅。就唔同啊，香港就可能係二手買賣咁啊，先至係一個交易納錢走，佢哋係唔係好頂癮？哇！呢個勁，呢個數位貨幣交易所，冇啊！呢個牙醫喎，呢個數位貨幣交易所究竟係咩料？大家可以上網研究。嗱，呢間我哋嚟到咧就開始係比較啲舊區啊，啲老一區嘅嘢。咁啊，見到都係咁樣噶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冇乜特色啊呢啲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就梗係翻去啦。我哋啊翻去呢個另一邊啦。我帶你行另一邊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呢個蘆洲區啊？嗱，蘆洲區係咩咧？其實就蘆洲區，見唔見到？蘆洲區咧就等於你似係呢個觀塘啦，觀塘啦，即係如果你用嗰個概念就係香港嘅觀塘，咁啊有舊啊有新嘅嘢就集中埋一齊，但係普遍整體佢係偏向一個舊區嚟嘅，咁啊工業區佢又冇噶啦，咁但係咧就有住嘅啦，有都有一啲商業嘅，咁例如好似我哋今次咧住嘅咧酒店咧都係喺蘆洲區。亦都係集賢路喎，但係你睇下嗱，集賢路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地鐵咧已經搭咗好幾個站噶啦，唔係好10個站噶啦，佢仍然係集賢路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集賢路係好長㗎，大家可以上地圖去睇一睇，集賢路超級長，即係等於咧，我可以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咧，就係我記得11、12年前咧，我去西安。我去西安去旅行，咁跟住一班人啦，咁啊當時係參加啲商會嘅活動，我好記得喺一個地圖或者文字上嘅顯示咧，咁佢咧就係話呢一個嘅
即係例如假設啦集賢路咁先算啦，集賢路3號跟住咧，咁我哋可能我哋嘅目的地咧就係集賢路10號咁樣。咁我哋睇喂3號同10號應該都係好快啫，係嘛咁好啦，咁行算啦。點知我哋行咗半個鐘，3號同10號頂你個肺，原來佢隔咗4條街即係嗰個分別就係咁啊。其實喺台灣都係差唔多嘅好搞笑。咁所以大家有時咧，千祈唔好俾呢個咁嘅 PK 集賢路呢啲咁樣嘅路呃咗咁你諗住喂308即係假設啦，308同320應該差唔多啫咁樣。小朋友你太年青了，咁你咧雙腳就要付出代價啦冇啦，咁呢度差唔多啦，咁再同大家去下一個點啦。